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我係 Alex。2026年嘅世界盃咧，將會喺聽朝早上嘅凌晨3點鐘咧就正式開鑼㗎啦。咁而阿根廷咧，亦都喺香港時間啦，就琴日朝嘅早上9點鐘咧就約戰呢個冰島進行最後一場嘅熱身賽嘅。咁就阿根廷啦，喺呢場比賽咧，亦都以清風送爽啦，就以3-0咧就贏咗冰島。咁而咧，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史加洛尼咧喺呢場比賽咧，亦都好似先前對洪都拉斯嘅一場友賽一樣咧，係大量咧係派上咗好多嘅替補球員上場嘅喎。咁亦都檢視一下佢哋嘅狀態啊咁樣嘅。咁而球隊呢場比賽亦都打得非常之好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睇下佢哋今場比賽嘅正選陣容先啦。阿根廷喺呢場比賽咧，亦都係排出一個4-4-2嘅陣式嘅。門將咧就係魯尼啦，右閘方面咧就係基爾啦，左閘咧亦都會用上呢個美典拿，都係新加入球隊嘅球員嚟嘅。咁而雙中堅方面啦，都係用翻尼辛魯馬天尼斯啦，就搭呢個奧達文迪嘅。咁因為始終羅美路都係傷愈復出啦，咁所以咧都係預佢下半場落嚟輕輸腳頭啊咁樣嘅。咁而4個中場球員啦，就由右至左啦，咁就會用洛希素啦，咁而兩個中場咧，中間咧就係帕斯奧斯同埋巴高，左邊中場方面咧就用祖利安奴斯蒙尼嘅，咁就今次咧就反而咧試下擺佢喺左邊喎，咁而前線上面咧就用呢個高大前鋒啦，盧比斯咧就搭呢個柏斯咧就以一個後上9號影子前鋒嘅角色嚟到攻堅咁樣嘅。嗱，咁喺呢場比賽入邊咧，阿根廷咧都係屬於比較主動進攻嗰隊嚟嘅喎。咁但係咧，冰島係咪完全冇攻勢咧？亦都唔係啦，當然。咁喺尤其是比賽嘅初段啦，大約係3分鐘左右啦。咁冰島亦都有一個好入肉嘅攻勢嘅喎。佢左翼嘅高文臣啦，就喺左邊嘅禁區頂啦，就有一腳咧半射半傳嘅攻門咧，就咁啱咧個波咧就過晒所有阿根廷嘅後衛咧，就俾到呢個右翼嘅亞人神。咁亞人神咧就面對住龍門單對單噶啦，咁不過佢就做咗大嘥鬼，就一腳抽上抽上唔知邊度啦，就炒高晒啦，咁所以就唔入嘅啫。如果唔係咧，阿根廷咧就應該好早嘅初段咧就已經落後噶啦。咁你睇翻呢個攻勢咧，哇！睇翻阿根廷幾個後衛咧，即係全部都係望住，即係睇波唔睇人嘅，咁所以係都幾牙煙。咁亦都係有陣時阿根廷咧就可能即係遲啲先入局啊，亦都球員就唔係咁集中啦。尤其是咧你睇到咧25號呢個美典拿咧。佢真係完全睇唔到有人咧喺佢身後走過，咁係真係好牙煙。如果係對住啲比較勁啲嘅對方嘅攻擊球員咧，咁係真係輸咗90成啊！咁唔通你又靠馬天尼斯咩？係咪先？咁所以馬天尼斯點解世界盃咁多神救咧？有時後防咧就真係要再集中啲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再睇翻一開波講嗰啲唔係咁好噶啦，咁講翻啲好噶啦。其實咧球隊咧整體嘅表現咧都對版嘅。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咧，球隊咧亦都慢慢上力啦，亦都控制翻個比賽嘅。咁而一眾嘅後備球員咧，亦都想爭取到呢個好嘅表現啦。阿根廷就大難不死之後啦，咁就去到比賽嘅大約8-9分鐘左右啦。咁就有一個攻勢咧，咁冰島嘅球員咧就幾腳波咧都解唔到圍喎。咁於是乎咧個波咧就輾轉咧落咗去巴高嗰度咧。咁巴高咧就喺禁區頂嗰度咧就左腳咧就射一個好靚嘅地波啦，就入咗冰島嘅龍門，咁就幫阿根廷咧就打開紀錄啦。咁而巴古咧想講咧，佢今場比賽咧係非常之活躍嘅。咁佢同埋睇翻呢球入波咧，都就咁睇啦，其實都唔易射嘅喎，因為咧個波嚟到咧，佢就馬上咧就即刻要攻門㗎，即刻要起腳㗎啦。咁因為咧亦都佢冇一個時間咧去俾佢助跑啊，一攞到要即刻射。咁所以咧呢個射門咧亦都好考個腰力嘅。咁所以睇到咧巴高呢球波咧真係都射得幾靚喎咁樣。咁除咗佢呢球入波之外啦，佢咧亦都係喺個進攻上面啦做咗好多功夫啦咁佢咧就除咗自己入波之外咧，亦都有一球咧助攻咧係俾柏斯嘅喎。咁只不過咧柏斯咧就喺呢個面對對方龍門嘅時候咧，就俾對方龍門封到咧，咁所以咧先至未能夠咧將個比數咧就進一步擴大嘅啫。咁而今次咧打正選嘅呢個高中鋒盧比斯啦咁佢就我睇翻佢整體表現咧都叫做不過不失啦。咁因為始終都可能同球隊嘅
夾嘅時間比較少啦，咁所以就暫時咧就未有啲咩突出嘅表現嘅。咁至於其他攻擊球員啦，譬如話例如斯蒙尼咁樣啦，今場咧佢打左邊咧，咁個活躍程度咧就冇以前佢喺平時一如以往打右邊嗰度咁理想噶啦。咁整體嚟講咧，阿根廷咧上半場咧都表現得都算係唔錯嘅。嗱，喺下半場開始之後啦，咁阿根廷咧都做咗一個幾大幅度嘅輪換嘅喎。咁不論喺前中線上面都有換人啦，咁就後防咧就換入咗羅美魯啦，咁然之後前鋒咧就換翻呢個羅達魯馬天尼斯啦，中場咧就換翻呢個迪保羅啦同埋麥卡利士拉入嚟嘅。咁最去到較後嘅時間咧都換埋安素入嚟咁樣嘅。咁咧就我睇翻個陣容咧就好似都係打翻一個4-4-2嘅陣式。咁咧個感覺上咧就好似係麥卡利士打咧就打一個9號半嘅影子前鋒咁樣喎，好似試下。咁咧就當然啦，就羅達魯馬天尼斯咧就打呢個正箭頭啦。咁不過咧就有少少唔好彩啦，喺下半場嘅中段啦，咁佢哋兩個咧都分別咧有一球中柱波喎，就咁樣就咁其實可能我都諗住咧呢兩個攻勢咧點都是但會有一個咧會係入波啦，會擴大個比賽嘅幾分咁樣啦，咁可惜都係中柱啦。咁當然我亦都喺度諗咧，就係話哇，如果真係中柱咧，就唔該就趁呢一個熱身賽嘅時候咧，就全部同我中晒先啦。咁到決賽周咧，就希望呢一啲咁嘅中柱波咧，就全部變晒入波啦咁樣。咁就下半場啦，咁阿根廷咧就都係比較主動啲嗰隊啦咁樣。咁而去到咧70分鐘咧，就美斯咧就後備入替啦。咁而咧睇翻個比賽嘅進程啦，咁其實咧美斯入到嚟之後咧，你真係 feel 到咧係進一步咧再進一步提升到阿根廷咧嗰個整體嘅喺中前場咧嘅嗰個進攻能力喎。咁因為咧美斯入到嚟咧就立竿見影啦，佢就即刻咧佢入到嚟冇咧就即刻俾一個好致命嘅 killer pass 啦，就俾到呢個羅德羅馬天尼斯咧就喺單刀嘅有一個單刀波啦。咁好可惜咧，佢單刀波嘅一個 chip 射咧就唔入，咁但係咧佢亦都咧係同時間咧係俾對方嘅龍門咧就侵犯咗嘅，咁所以咧就亦都獲得一個12碼啦。咁12碼咧就我可能喺度諗咧，就應該都係由美斯處理噶啦。但係咧喺正常情況之下咧，因為美斯而家咧都好少射12碼嘅，咁所以咧正常情況，我覺得佢應該咧可能會俾其他球員射，但係點解佢今次會自己主動射翻咧？我個人認為啦，佢咧就想咧去射入翻佢8年前冇入到嘅嗰球12碼。咁邊一球12碼咧？正正咧就係咧2018年世界盃阿根廷喺決賽周第一場對冰島嘅時候咧，美斯咧就射失過12碼。咁所以咧阿根廷當時咧嗰場比賽就差咗唔可以贏到冰島啦，就1-1和波啦。咁所以咧美斯咧就我覺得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咧。美斯咧就今次咧佢就主動射翻呢個12碼，咁而佢都射得好靚啦，咁就攞一個龍門嘅右上角啦，咁就射入咗呢球12碼，就幫阿根廷咧就進一步拋離個比數去到2-0咁樣咯。咁好啦，咁去到比賽嘅末段啦，咁就其他嘅球員都陸陸續續換埋上場啦。咁到最尾咧就88-9分鐘到啦。咁就阿根廷咧亦都有一個攻勢咧，就再進一步拉開個比數去到3-0嘅。咁呢球呢個攻勢咧，亦都係由美斯策動喎。咁美斯咧就喺右副位啦，就傳咗波俾迪保羅啦。咁迪保羅咧去到禁區頂差唔多底線嘅位置啦，就亦都好乖巧咧，就將個波咧就傳翻埋去中間啦。俾其他球員去接應喎，咁其實嗰度咧亦都超過多過一個阿根廷嘅球員選擇啦。咁艾馬達咧亦都好輕鬆咁樣咧，就將個波咧就射入到啦。咁亦都咧整場比賽咧，阿根廷咧就以清風送爽啦，就以3-0咧就贏咗呢個冰島，就完成晒咧世界盃決賽之前嘅所有熱身賽咁樣嘅，係啦。咁就睇翻呢場比賽啦，都覺得阿根廷咧都贏得幾有說服力嘅，咁同埋起碼都叫做對翻一啲即係歐洲嘅隊伍先啦。咁冰島係咪太差咧？其實都唔係太差嘅喎。咁亦都咧，冰島亦都你睇翻佢哋啲球員咧都認真踢嘅喎，佢哋啲攔截都幾兇險嘅。咁其實佢哋咧班球員都食咗幾多黃牌，同埋因為冰島咧某程度上咧佢都要預備咧嚟緊嘅歐洲區嘅
外圍賽嘅，咁所以咧佢哋咧都唔能夠話太過掉以輕心，咁所以咧呢場波咧係絕對有一個唔錯嘅參考價值喺度嘅。咁樣，咁就睇翻個別嘅球員方面啦，咁我就覺得咧，新人嘅美甸拿啦，咁就我覺得佢可以就再同隊友夾多啲啦，因為可能佢自己本身都係踢翻呢個中堅出身啊，咁所以發覺咧好多時咧，佢喺防守嘅時候咧，佢都不自覺咧，好似唔係好記得自己打閘咁樣咧，就移多咗入去中路。咁有啲位咧，就我見利申杜馬天尼斯咧都要幫一幫佢嘅，甚或乎咧有時巴高咧都要褪落嚟咧去幫佢協防嘅。咁巴高亦都食咗牌啦，咁有巴高都本身有少少野火，佢都幾容易食牌啊咁樣咯。咁而咧另外一個問題都係老問題啦，都係閘位方面啦。就右閘方面咧，就蒙地爾亦都係喺下半場較後段嘅時間入嚟啦。咁睇翻佢咧，佢就真係未入局，咁亦都試過俾甩波啊，或者係啲睇到嗰個腳頭都有啲即係佢個身好似都比較有啲重啊。咁咧比較大對比咧，就係因為上半場呢個基爾啦，咁就真係咧跑上跑落啦，亦都係個互動範圍咧比蒙地爾咧係大好多啊。咁所以如果你俾我揀嘅時候咧，咁我真係寧願用基爾啦，多過用蒙地爾嘅。咁雖然蒙地爾你講真，你唔通真係因為覺得佢42碼可靠而就揀埋佢咩？咁呢個亦都唔係太講得通噶嘛。咁所以咧尤其是而家咧巴里迪傷出之後咧，阿根廷咧都仲未有一個替補人選嘅定案嘅。咁我希望咧都可以揀個基爾啦。咁就甚或乎咧，即係或者可以揀下其他，尤其是即係比較熱啲嘅，希望會揀新尼斯啊咁樣咯。嗱，咁喺比賽完結之後啦，亦都有一啲嘅賽後花絮嘅喎。咁呢個冰島嘅後備入替嘅丹尼爾古裝神啦，佢咧就主動咧揾美斯傾偈嘅喎。咁咧就佢都同美斯講翻啦，你記唔記得我爸爸啦，古裝神啦，以前咧都係你巴塞嘅隊友嚟嘅喎。咁而美斯咧，亦都當然都有印象啦，佢都同丹尼爾啦，就都有傾咗輪偈啦，就即係當然佢都會記得當其時咧古裝神，佢爸爸古裝神啦，都喺巴塞咧同佢一齊咧踢過3年波啊咁樣嘅喎。咁咧就咧丹尼爾咧亦都有想同美斯交換波衫啦，咁但係好可惜咧，美斯就佢件波衫亦都非常之搶手啊，就已經俾其他嘅隊友咧就 mark 咗啦。咁美斯咧都好啦，咁佢都同阿丹尼講唔緊要，你之後咧嚟揾我啦。咁後尾咧，丹尼爾咧亦都成功咧攞到一件咧美斯嘅波衫嘅。咁而我自己嚟講咧，對呢個比較印象深刻啲嘅咧，就係古裝神咧，佢嗰次同美斯一齊喺巴塞踢嘅時候啦。咁我記得喺2007年嘅西班牙國王杯咧，就對呢個基達菲啦，美斯咧就有一球波咧，就我相信大家都好有印象㗎。就佢一個扭5個啦，就射入咗基達菲嘅一個世紀金球啦。咁嗰場波咧，古裝神咧喺呢球波入邊咧，就咧幾乎係一個咧最近嘅觀眾嘅。佢見到美斯呢一球咁經典嘅入波之後咧，都不禁咧係雙手抱頭啊，就慨嘆：哇！即係竟然可以有一個咁精彩嘅入波咧呈現喺佢眼前啊咁樣咯。咁所以咧睇翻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呢個經典嘅場面啊咁樣嘅。嗱，咁喺賽後嘅記者會咧，史卡朗尼亦都好滿意球隊今場波嘅表現嘅，不論喺進攻端啦，或者係防守端咧，佢都表示滿意嘅。咁除此之外咧，佢亦都個別咧點名稱讚有幾位嘅球員，包括艾馬達啦、巴高啦同埋尼高法斯啦，佢就好欣賞佢嘅跑動啦，就話咧佢哋嘅跑動咧就多到好似今日係佢哋生命嘅最後一日咁樣啊，為球隊付出所有啊。咁所以咧相信咧嚟緊嘅比賽咧，呢幾位球員咧都應該咧係會有一定嘅出場時間嘅。咁就而最後啦，史卡朗尼都有講過啦，就雖然呢場波係踢得好好，但係咧佢亦都唔能夠保證到啲乜嘢嘅。意思就即係話咩咧？佢咧就話，因為始終咧世界盃咧就都會有好多嘅變數啦，但係佢唯一可以向球迷保證到嘅咧，就係每一位嘅球員咧都會上下一心咧。係會戰鬥到比賽嘅最後一刻嘅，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咧就球員嘅鬥心啊、狀態啊方面咧係絕對係唔需要擔心噶啦咁樣。
咁而阿根廷咧就會喺下個星期三啦，早上9點鐘啦，6月17號咧就會先行對陣呢個阿爾及利亞嘅。咁其實阿爾及利亞呢支北非嘅球隊咧，都唔係一支想像中咁容易對付嘅對手嚟嘅。咁但係我亦都相信咧，阿根廷咧係有能力咧去贏取呢3分嘅。咁所以咧，希望阿根廷咧喺呢場比賽都能夠旗開得勝，我哋就拭目以待，希望球隊會有一個好嘅發揮啦。Vamos！